大家好，歡迎返嚟行走泰國曼谷。今集又帶大家去返岸礫啊！熟悉岸礫嘅觀眾們都一定嚟過呢條街啦。呢條係一條泰國當地人收工會嚟買嘢食啦，亦都有唔同按摩店嘅一條直街嚟嘅。佢嘅位置其實就係距離 BTS 2分鐘嘅啫，過咗 7其實就會見到呢條街㗎啦。一路直行，行到最尾其實亦都會連住大型嘅碧斯添嘅。如果大家唔係要揾一啲好奢華嘅按摩呢度其實大概係250匹至300匹一個鐘起跳嘅啫。啲檔攤呢5點鐘左右就會開始陸續開門㗎啦。所以可以過嚟揼個骨，然之後出去買嘢食，再去行碧斯或者 Lotus， 咁就 very good 啦。尤其是係住喺呢一頭附近呢，你亦都可以調返轉，就係最尾一站先至嚟按摩啦。佢大概有啲11、2點先閂門都有嘅，咁你自己可以預返時間啦。如果唔係住呢頭呢，其實 BTS 最後一班車大概係12點幾，你預佢12點啦。咁所以有充足嘅時間去食嘢啦、揼骨啦，同埋行超市嘅。其實佢夜市可以話係一個 L 字形，佢檔攤唔係話好多，但係我諗你要食啲咩，呢度其實都應該揾得到粉麵啊、海南雞飯啊、豬手飯啊、炸魚啊、春卷啊、甜品啊、水果，全部都可以喺度揾得到㗎啦。雖然都有唔少香港啊、台灣啊嘅遊客會嚟呢度，但係佢唔算係一個旅遊區嘅熱點啊。咁所以佢啲嘢都係保持係當地人嘅水準，即係話佢嘅嘢食係會好食嘅，價錢亦都唔貴嘅，主要都係泰國嘅居民多。我自己個人就幾推薦嘅，如果你喺附近嘅話。咁另外呢一條街呢，佢仲有啲美甲店啦，有個男士嘅髮型鋪，女士都好似啱啱開咗間新嘅，係200匹嘅，我冇記錯，剪一個男仔嘅頭。我自己剪過都幾好㗎，快靚正。有一啲手機配件嘅鋪頭啦。拍片呢一日呢，我就遇唔到一檔串燒啊！我有一檔串燒呢係好推介俾各位，喺碧斯門口㗎。咁有一個叔叔 uncle 喺度賣嘅，佢嘅墨魚丸啦同埋牛丸係非常之好食，而且全部10匹勁抵，而且佢仲有新鮮嘅蔬菜任你夾嘅。有機會我下次返去可以再拍俾大家睇。佢唔係日日開門，所以要撞手神。以我所知，佢通常禮拜一都唔開門嘅，咁禮拜一就唔好去試啦。俾一個小貼士俾各位，其實呢條片嘅左手邊，就係最高嗰層係碧斯嚟嘅，佢上面有個 food court。其實呢，你喺度買完嘢食呢，可以上去上面嗰度食嘅。咁 food court 嘅員工都唔會介意啊，或者唔俾你喺度食㗎，咁你自己執返乾淨就可以啦。咁如果你會去返 Lotus，
BTS 嗰邊呢，其實之前有條片有介紹過一個夜市，嗰度有個露天嘅位，有台有凳啊，你都可以買齊，再去嗰邊嗰度食都得嘅。但要提返佢大概8點零鐘啲鋪頭呢會開始閂㗎。除咗按摩啦，按摩一般都會開到11點左右。咁所以你唔好太晏先嚟，6、7點呢就最好，最新鮮，最多嘢揀。至於佢早上呢，按摩店都會開嘅，有啲嘢食嘅鋪頭都會開，但係你而家喺條片裏面見到嘅所有街邊嘅檔呢，都唔會有㗎啦，因為實在太熱啦。咁你可以喺呢條片睇到，都係泰國當地人居多啦。有陣時佢會有啲兩餸飯，咁其實一般係20匹一包啊，30匹一包啊咁樣。咁你可以同佢講，即係想要20匹啊、30匹啊。有啲有魚啊、蝦嘅就可能50匹咁樣咯。咁你其實自己同佢講都得㗎啦。咁有好多呢啲街邊甜品啊、串燒啊、海南雞飯，其實佢全部都有標價㗎，50匹啊、60匹啊咁樣。咁唔使擔心語言不通啊，或者會唔會遊客價？咁呢度嘅檔攤嘅老闆都係非常之 nice 嘅。唔知大家會唔會選擇住 on route 呢？又或者多唔多人中意 on route 呢？如果有嘅話，你留言話俾我聽。又或者下次可以整返一個 on route 嘅特集，因為雖然佢唔係一個遊客嘅重點中心，但係基本上佢好 local，咩都有。所以以我所知都知道幾多香港啊、台灣啊、馬來西亞嘅遊客會嚟呢一度住嘅。留言話俾我聽。唔阻大家一齊繼續 walk 啦。如果大家有咩 on route 嘅問題，都可以留言問我，我會盡快盡量解答各位嘅。如果大家都鍾意我呢類實地步行嘅影片，記得要幫手俾 like、留言同埋訂閱行走泰國曼谷。你哋每一個支持都係我繼續拍攝更多內容嘅動力嚟㗎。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集再見，受滑跌級。